今日係禮拜幾啊？今日係禮拜三，第三個 full day 啦，我哋。第三個 full day 係啦，冇錯。我哋有5個 full day 喺阿維維呢度。咁今日第三個 full day 咧，咁就我哋就安排咗我哋自己2個咧去呢忽呢度晏晝遊園，咁啊算係叫到此一遊咁啦。嚇，咁咧停一停先。嗱，你睇下維維呢度嗰啲居住環境咧，其實真係 OK 嘅，係啊，都唔錯嘅。呢度行出咗去出邊嗰條大街添㗎啦，已經係。好靜我中意我老豆。係啊，英式啦，英式小鎮嗰種感覺咯。前邊就係球場啦，再向前面行就係球場。球場隔離就係火車站㗎啦。咁我哋而家行去火車站度先。你密步。嗰個車站咧叫 Warrington West， 咁距離阿維維呢度咧大概你行10至15分鐘。咁就去呢忽鋪咧，大概坐火車大概半個鐘頭嘅。嗱，呢度呢啲排屋4層啊，你地下當1層，呢度4層，呢啲排屋好似幾新淨。哇！呢邊呢啲靚你睇下。去影幅相。好啦，咁喺嗰邊行過嚟咧，嚟到呢個迴旋處咧，就已經到咗呢個 West 站啦。所以其實維維呢度係交通都相當方便嘅，已經有個火車站嘅。而呢個火車站咧係可以通去曼城同埋利物浦一左一右咁去法嘅，咁所以都相當方便㗎嚇。如果搭火車的話都唔係話太過困難嘅啫。哇！好多呢啲排屋喎，大座嘅排屋喎，4層。火車喺邊度落啊？唔係，呢邊市中心。嗱，我哋入咗去西站呢一度咧，而家喺個天橋嗰度，我哋買咗飛啦。咁啊 platform number 2嘅，即係對面嗰度。呢個站好乾淨，新淨。OK，咁我哋過對面啦。OK，嗱，我哋就喺2號月台啦。咁啊，呢度個顯示板都好清晰嘅。我哋呢度係去 Line Street， 13點57分到。咁啊，係半個鐘咯，即係26分起程啊嘛，26分開始啊嘛。咁啊，橫跨路軌啊，又係有呢啲咁嘅石橋、人車過。橋都要耐啦，老豆。嗰條石橋咯，人車都係咁樣過嘅。好。火車到啦，好得意啊！得幾卡嘅啫，得4卡嘅啫。呢啲始終都係一啲區域性嘅 city 嘅細 city 嘅呢啲火車就係咁4卡。好啦，呢度上自打卡啦。好啦，上咗車啦。咁啊，佢哋呢度啲火車咧，我成日發覺咧有呢啲咁嘅位嘅，即係4人有 table 嘅位，都幾舒服。咁呢啲唔劃位㗎啦，任坐唔嬲㗎啦。啊，咁係啲典型嘅火車啦。好，咁啊大概坐唔使半個鐘啊，我諗應該20零分鐘到啊，20零分鐘到。快站。就係呢個站啦。我哋唔係呢個站。唔係，我哋總站咯。哦，到啦。望下個錶，啱啱2點鐘，都係啱嘅。Adventin 呢個 West Coast 都喺呢度停站嘅。新車對面新。呢架車一路去到格拉斯哥嘅，可以。佢都有停呢個站。好啦，我哋呢架車就已經到總站啦，咁我可以落車啦。呢個叫 Liverpool Line Street 呢個站。好啦，到咗
Liverpool Line Street 啦。咁啦，睇睇呢個火車啦，呢架火車咧，嗰間公司咧就叫做 Loft 啦 Railway 嘅。咁同阿 Bracknell 嗰度搭嗰啲咩 GWR 啊、SWR 啊又有唔同嘅，呢個係北面嘅，因為佢哋呢啲鐵路大部分都係私營機構嚟嘅。咁啊喺呢邊出閘噶啦，我哋就好啦，咁呢度就係總站呢個出口，而家2點鐘。咁呢個總站咧都係嗰啲舊式玻璃頂嗰啲啦。隔離呢一個咧就Eglinton West Coast 嘅泊咗喺呢度。呢架咧可以一路上嘅，佢會去到格拉斯哥都得。好啦，嗱呢度就係Liverpool嘅總站啦有啲似大阪嗰個梅田站咁嘅 feel 喎。又係有好多個月台嘅，9個月台。又係好指示板清晰啦。呢個匯合公仔喺火車站前面有座咁嘅嘢喎，我要睇睇係咩嘢先。哇！嗰度呢度啲巴士係藍色。啲巴士藍色㗎喎。係啊。香港嗰啲綠色喎。倫敦咪紅色咯。倫敦紅色啊。係啊，呢度真係藍色喎，價格都係藍色喎。度度都唔同，佢幾得意喎。呢度有間酒店 Radisson 啊，都係連鎖式嘅。我睇下嗰度係咩廣場先。咁呢度有個 modern 啲嘅建築物啦 ，Holiday Inn。咁嗰邊咧就應該係啲購物嘅地方。後邊呢度就係火車站啦。哇！呢座嘢叫聖佐治大廳。嗱，後邊遠少少嗰度咧，嗰個係博物館嚟嘅。博物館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呢邊，我哋去咗海邊先，去咗碼頭嗰度先。OK。前面呢度有個步行街啦，有2層嘅。我哋落下層啦，落下層。嗱，呢度基本上其實都係等於好似步行街啦，都係步行街咁啦，係。其實佢呢一個係一個步行街，但係佢嘅範圍好大嘅。原來嗱，呢度一路去嗰度咧，前面嗰條街一路去咧，同埋我哋而家後邊呢條街咧一路去咧，冚唪唥都係步行街，即係購物嘅地方啊嗰啲咁樣。佢而家呢度有少少似維也納嗰度步行街咁大添喎，我覺得。維也納嗰個步行街就有佢呢度咁大。咁同埋我而家喺呢度活動咗一輪之後咧，我發覺好多東方人面孔喎，可能好多唐人嚟讀書啊，後生仔啊，可能學校多啊。嗱，東方人面孔好多嘅，而家呢度我哋眼見。但係包頭嘅人就唔多，即係 Muslim 就唔多。好啦，咁呢啲藍鯨即係好明顯係中國人開嘅鋪頭咧，有中文名嘅。咁呢條街咧就係叫做 Hanover 街，都係有 Premier Inn 喎。Premier Inn 就喺呢度啦，咁都個位置都幾好嘅。附近冚唪唥有鋪頭，呢條都係一條大街嚟嘅。我哋沿住呢條街咧，可以一路行到去 Dock， 即係船澳，係啦。咁可能個船澳當然應該都係已經荒廢咗噶啦。咁但係應該係改咗做旅遊設施啊，嗰啲咁俾人參觀。嗱，呢啲橫街冚唪唥都係通翻去頭先嗰個步行街嗰度噶啦，全部都係。哇，好多火腿啊！超級市場。火腿老豆。係啊，呢啲鬼佬火腿。Novotel 酒店啊，前面有，即係證明呢條真係一條主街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咗呢個 Hanover 路行到尾咧，咁就呢度咧就係有間叫做 John Lewis 嘅百貨公司。咁隔離就係 Hilton 啦。
咁呢邊就係 John Lewis 嘅停車場。好，我哋繼續向海邊行。我見到個摩天輪喎，好似係啊，海邊好似有個摩天輪。我哋行過去。咁啊，行前少少咧，就去到呢笪地方啦，叫 Albert Dock 啦。係啦。嗱，呢度其實有少少似小樽嗰種感覺咯，即係其實佢係一個碼頭嚟嘅。咁啊，而家已經可能應該唔用㗎啦。咁啊，改咗作為咧有旅遊設施咯，又有見面都有摩天輪啊咁咯。呢度咧好似個船澳咁樣嘅。前邊有碌煙通，一陣間話俾你聽呢嚿嘢。呢嚿嘢啊！哇！你睇下呢度有碌舊嘅煙通，前面好肯定係一個貨倉嚟㗎啦。嗰邊咧就係都係一啲舊嘅建築物。咁啊，海邊有啲咁嘅美食車度招呼啲遊客啦。咁點解兩個都係 Turkish 嘅土耳其嘢？好啦，呢度佢入邊好多呢啲咁嘅泊位啊，其實呢啲係應該都係啲舊貨倉改裝㗎啦，全部都係。咁啊，呢度有兩個。呢個海邊進發，哇！好啦，終於都嚟到海邊啦，對面有嘢嘅喎，啱啱入，我哋可以喺度睇日落一陣間。咁啊，後邊就係嗰啲倉。我哋嚟到呢個海邊啦，呢啲冚唪唥都係貨倉啦。標數一陣先影。咁啊，呢條河道對面咧，其實係另外一個城市嘅，叫巴肯克德叫做。哇！而家呢度就嚟睇到呢個日落。咁啊，啱啱先發現到原來咧呢度嗰啲鎖鏈咧插滿晒好多條繩鎖喺度，成個鎖鏈周圍都係嘅，全部都係呢啲咁嘅繩鎖。哇！個日落而家開始跌咗落嚿雲度啦。呢度嘅氣氛好靚啊！呢個係 Liverpool Museum 啊！哇！呢度成個上海外灘咁嘅款，呢等我諗都係唔知咩喎，要查下地圖先知。啊！呢度成個好似人哋啲外灘嗰啲咁嘅感覺。好啦，我哋行翻去 Walking Street 嗰度啦，喺呢邊行過去。呢啲都係嗰啲重要嘅。都係，我諗呢啲都係商業區嚟嘅，其實應該都係。依家車新啲喎，老豆。嗯。嗱，呢度一樣有 traffic lock 嘅，周圍都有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過馬路行翻過去步行街嗰邊啦。嗱，呢度有棟建築物都幾靚嘅，得意。好啦，呢度過馬路。呢條都應該我諗都係佢哋啲商業區啊嗰啲街嚟㗎啦。哦，呢一層叫做 Pierhead 啊，叫做。
我哋入翻嚟少少呢度咧，見到佢有個 law court。咁咧，如果係咁的話，我覺得咧頭先海邊嗰度你當佢好似中環咯，因為呢啲咁嘅舊建築咪十足十中環嗰啲咩告羅士打行嗰啲咁樣。好啦，跟住而家一路咁樣行翻入去啲馬路度咧，就等於去咗銅鑼灣、灣仔咁上下啦，開始變翻普通鋪頭 shopping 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呢度啲巴士咧好得意嘅，係藍色嘅。咁後邊嗰度有個好似多倫多嗰個 CN Tower 咁樣嘅，不過冇咁高啊，但係應該可以俾你上去嘅，搭啲幾上。好啦，我哋頭先喺嗰邊行過嚟，由海邊跨過呢度，上面就係嗰個好似 CN Tower 嗰個嘢咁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行另外一邊步行街。好啦，我哋行另外一邊步行街，或者我哋睇下有冇啲餐廳食翻餐飯啦喺度。唔緊要，呢度好快翻到啫喎，因為真係半個鐘。半個鐘。嗱，咁啊呢度就係頭先講嗰條街啦。嗱，呢度咧係火車站兼地鐵站嘅入口嚟嘅，即係火車站都喺呢度行入去噶啦，地鐵站轉車。咁啊有 Cafe Leo 啦，呢度 Cafe Leo， 有啲亞洲嘢食下咁啦。嗱，咁啊最搞嘢嘅咧就竟然有間貢茶喺度。呢邊呢啲街似乎就食肆多啲。嗱，咁啊除咗貢茶之外咧，咁啊呢度有間叫Pizza Punk 啦。嗱，知唔知聽見點解砰一聲咧？其實就唔係槍聲，就係因為佢而家咧近來有個印度節日咧，嗰啲人喺度放煙花嘅，成日都係咁。好啦，咁啊繼續睇啦，咁啊有土耳其嘢啦，你阿媽唔食噶啦土耳其嘢。咁啊呢度又有，有間 noodle 喎，唔知有啲咩好食啊 noodle。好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啦。應該我想象，我估計。呢度周圍影啊？係啊。影下我。影下你咯。呢條係一條頭先嗰個 Hanover 街嘅橫街嚟嘅。Hanover 街係有車行嘅，而家呢條橫街係冇車行嘅，都係行人專區。不過呢條咧更加古色古香啲咯，我覺得更加古色古香啲。咁啊頭先連番爆炸聲咧，就係嗰個印度節日叫咩名話？嗱咩蛙度啊？阿峰唔知咩 Laffy 嘅。係啊，係其實係印度新年啊。咁啊呢度都好多印度人噶嘛，你知道啊？咁啊，所以就會聽見有啲炮仗聲。呢邊係 pub 啦。好啦，咁啊呢條就係公爵街啦，前少少嗰度咧就係唐人街嚟㗎啦。我哋行過唐人街睇睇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條咧叫 Duke Street， 即係公爵街。嗱，又係喺度 bling bling 啦嚇，因為好多人放煙花㗎。因為呢度前面就係唐人街，你睇下見到啲字咧都有晒中文字嘅，巴里街嗰個。咁啊，例牌唐人街咧就一定要有個中國城嘅牌坊喺度㗎啦。全世界嘅唐人街都係咁㗎啦。咁我哋入去望一望啦嚇。咁啊，有啲 Chinese restaurant 啦。咁但係都係夜晚都唔係好旺啫喎，好靜下啫喎。啊！咁啊，其實就係呢條街啦。好啦，不過都唔係好旺，咁我哋唔行入去啦。萬泉河大酒樓。咁啊，入邊有幾間中國人食肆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上次就係倫敦唐人街啦，咁呢邊就係中國人嘅唐人街 ，Liverpool 嘅唐人街。啊。都係啲酒樓啊、中式食肆啊嗰啲咁咯。啊。係。咁啊，你睇下嗰間嘢。好啦，我哋唔行落去啦，因為佢都唔係好旺，走啦。呢邊就係公爵街。咁啊，近住唐人街都係多呢啲亞洲嘢食㗎啦，應該嚟講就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咗一陣街之後咧，咁
咁土耳其嘢你阿媽就唔食噶啦，披薩佢又唔想食 steak， 我哋係琴日食過，咁最後竟然係揀咗我哋食下 fish and chips。咁呢間相當平嘅，始終即係呢度啲物價比較抵啲咯。係啊，咁我哋已經霸咗位啦喺入邊。OK， 好啦，我哋 order 咗嘢啦，我哋 order 咗嘢啦。好，睇下好唔好食。我哋食咩啊？其實我中意嘅，你俾我揀，其實我中意揀。就係上嗰啲 fish and chips 啊。其實我中意食 fish and chips 啦，尤其是嚟到呢度，英國即係等於你嚟到土耳其冇理由唔食卡巴一樣嘅啫嘛。咁嚟到英國冇食 fish and chips，第二次食我哋係第一次喺倫敦食咗一次，咁嗰次嗰間係貴嘅，呢間咧差唔多有一半價錢。不同當然我哋要試下佢個質量睇下好唔好啦。一陣食完我話俾你聽好。係啊。OK， 嚟咗啦，咦都幾大嚿喎！你睇下嚿魚，成條魚咁滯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好啦，食完啦，食唔晒啊，因為呢個係 large。味道如何啊 OK 啦。OK 喎，咁嘅價錢真係叫 OK 有突咯，我覺得。食得飽就得㗎啦，我哋咧。唔係食得飽啊，係好味啊，都好味㗎，真係啊有水準咯，即係咁嘅價錢嚟計，真係相當抵食啦，啊非常之抵食。咁呢度啲物價同倫敦真係差咁一截嘅，平嗰啲平好多啲嘢，真係冇辦法。倫敦真係貴嘅啲嘢。好，咁啊而家6點幾啊，開始多人啦，而家開始多人。呢個入口咧係 Liverpool Central， 係搭火車同埋搭地鐵都喺呢度噶啦，應該係一個地下街，你當佢好似呢個置地咁咯，置地2樓嗰啲樓下嗰啲咁。嗱呢邊就火車站，我哋咧？我哋咧呢邊搭呢邊，行呢邊。好啦，基本上我哋喺利物浦嘅最旺嘅地區就行咗個圈啦。玩咗6個鐘。冇6個鐘係嘛？我哋2點鐘上到嘅。7點5個鐘到啦。5個鐘啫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可以走啦。呢個係 Line Street 啊，咁啊係火車站。利物浦搭翻車去維維嗰度。半個鐘啦，但係車程啫，我要睇下班車要等幾耐。我哋入去睇睇啊。好啦，咁呢度就係利物浦火車站啦。咁而家就5點05分，我哋搭22分嗰班8號月台。好啦，有 Wetherspoon。呢度 Platform A 咧去。呢一紮城市嘅特別一紮城市嘅，就唔係去我哋嗰度啦。嗱，呢度係 Platform 1至5，咁我哋就唔喺呢度搭嘅，一陣我哋搭 Platform 8。咁另外頭先我另外有一個叫 Platform A 嘅，咁去一啲遠啲嘅城市嘅。嗱，我哋一陣搭呢一班Manchester Oxford Road 原來係。咁樣翻到去就係19.54。OK， 到咗啦，係呢一班。終點站係 Manchester Oxford Road 嘅，其實係。咁我哋又上咗火車。咁呢班車咧，佢本身咧就係由 Liverpool 嘅 Line Street 做總站。就開到利物浦嘅 Oxford Street 做總站，咁中途咧就經過維維嗰個 Wellington West 嘅。咁如果由利物浦開始搭咧，去到 Wellington West 咧，只不過係20零分鐘，25分鐘到。5個字到啦，都5個字到啦。係啊，咁都相當快，方便。咁我哋大概8點鐘到就會到翻返去佢哋嗰度。咁今次去利物浦嗰個行程係相當順利，天氣亦都好，天氣亦都好，人都唔多。係啊，
真係好準時喎，22分開，52分就到。好啦，咁呢度 way out 啦嚇。咁啊頭先我哋嗰度就喺嗰邊月台過嚟。哇！呢邊都係不停咁放煙花啊！呢邊。好啦，咁我哋走啦，到咗啦，行翻去啦。站頭咯。站頭係啊，呢個站頭都算企嘅，你覺得？同埋有得避風啊！你睇下入邊。唉啦，落雪嗰時點算啊？都有得避風啦。係啊，又有廁所，基本上呢個係一個 waiting room 嚟嘅。